大家好，我係 Zoe。啊哈，我係 Melly。今日我哋會喺 Dream Now 呢度一齊去講夢想。嗚呼，我好中意夢噶，無論係瞓覺嗰種定係唔同嘅夢想，即係嗰啲我真係好想去實現嘅夢想啊！好似你夢想可以攬住100隻狗仔。係啊，一隻咁咯。我哋都有夢想，一啲我哋好想實現嘅事，即係我哋大個咗想做嘅事。一齊睇下我哋嘅朋友仔大個之後想做乜嘢嘢。Hello，我個名係 Noah。當我大個咗之後，我想做一個太空人。太空人，即係會飛到去外太空啊！哇，呢一個係咁多次裏邊最大嘅夢想啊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夢想，大到好似成個天空咁大。我哋一齊睇下片，認識下太空人究竟會做啲乜嘢神奇嘅事啊！哇，你睇下呢個係咪月亮啊？可能係喎。望下呢啲犀利嘅太空人衫，佢會保護太空人安全，同埋令佢哋可以唞到氣。太空人會探索宇宙，仲會喺太空同人造衛星入邊做嘢，好神奇噶！佢哋浮緊啊，好型啊！我都想喺太空嗰度浮啊！呢個係我夢想啊，就咁話啦。呢個係好大嘅夢想啊 ，Melly。喺你去太空之前，你一定要好努力咁去學多啲新嘢。冇錯啊！但係唔知道呢一個夢想會唔會大咗少少呢？當然唔會啦，夢想係唔會太大噶。你知唔知天父嘅夢想仲大啊？係非常之大添啊！我哋今日嘅大主題就係講緊呢樣嘢。天父有好大嘅夢想俾好似我哋咁嘅小朋友，咁即係話全世界嘅小朋友，每個睇緊節目嘅人，天父都有大夢想俾你。哇！就好似變成太空人，又或者係唔止係攬住100隻狗仔，佢嘅夢想係攬住100萬隻狗仔啊！呢啲係好好嘅夢想。有時天父嘅夢想係同我哋一樣，有時天父亦都會為我哋預備更大、更好、唔同嘅夢想。咁我點樣知道天父有咩夢想俾我呢？好問題，當你祈禱嘅時候，可以同天父傾偈，或者你可以睇下聖經故事入邊有冇咩人物係有天父美好嘅夢想。有邊個啊？好似約瑟咁啊，天父用約瑟做咗好大嘅事，佢為埃及儲起食物，同埋跟從天父嘅指示，令到成個國家嘅人有足夠嘅食物。天父俾約瑟工作，呢個係天父偉大嘅夢想其中一部分。不過有時我都會好好奇，約瑟會唔會都試過唔明白天父嘅夢想呢？就好似佢被逼離開屋企，當佢嘅哥哥對佢唔好，仲有佢要被逼困喺監獄入邊。係啊，我都好唔中意呢啲事噶。我好開心天父有個好大嘅夢想俾約瑟，同埋我而家會知道天父有個大夢想俾我會同天父傾偈聽下，同埋睇下佢到底有咩夢想。試諗下，如果全部3、4、5、6歲嘅小朋友都可以認識同埋跟隨耶穌，呢件事實在太好啦！天父有個好好嘅夢想俾全世界嘅小朋友，你而家就可以開始幫天父實現夢想，例如跟耶穌做朋友，同埋邀請你嘅朋友返教會去認識耶穌，咁你就可以聽到天父俾佢哋嘅夢想添啦。係喎，好主意啊！如果每個人都係咁樣做，就會有千百萬億個以上嘅人可以認識到天父啦。冇錯啊，我哋都有個任務，就係令到天父嘅夢想成真，即係每一個人，包括埋所有小朋友都認識耶穌。哇，咁我可唔可以有一份工作係太空人，另一份工作係同人哋分享耶穌啊？得啊，你仲可以同其他太空人分享耶穌添。哇，天父會將你嘅夢想成為佢嘅夢想一部分。哇，我成個腦都係個夢想啊，搞到我而家頭暈暈啊！我都係啊，不過如果真係要記住一件事嘅話，就係天父有個大夢想俾好似你咁嘅小朋友。我好中意小朋友3個字，因為佢代表你唔需要等到變成大人。天父嘅夢想就係俾小朋友，你可以而家就開始有夢想。咁我哋嗰個夢想做太空人嘅朋友點樣算呢？佢而家可以做啲咩啊？或者我哋可以送個望遠鏡佢，咁佢可以而家練習下望太空咯。哦，好喎，就咁話啦，我支持你啊！就好似咁。哇！一於送呢份禮物，仲提我哋嘅朋友可以而家就開始佢嘅夢想。第一，佢可以望下外太空，認識所有嘅星星同埋星球。哦，咁佢可以諗下有幾偉大，因為天父創造太空，仲有所有望遠鏡望到嘅神奇嘢啊！係，最後我哋仲可以提佢天父有個大夢想俾小朋友，就好似佢咁。太好啦！我諗佢一定會中意呢一份禮物噶。我都係啊，朋友仔，記住天父有個大夢想俾好似你咁嘅小朋友，你唔需要等噶，而家就開始夢想啦！再見啦！拜拜。